十月最強嘅颱風啊！真係嚇死寶寶啊！如果你條街道咁咪好大鑊咯！等我做乜雞教大家點樣喺户外抗颱風啊！方法一，綁住自己，附近有電燈柱就一流啦，自己搞掂啦。方法二，互綁。如果有親友陪同，大家互相翹住行路，你都唔使驚啊！嚇，你冇朋友噶。方法三，著雨褸。因为冇我 size， 所以我用个垃圾袋笠住俾大家参考一下先。同埋最紧要系识合逆风，顺风行，你转头又会吹走噶啦。方法四，担遮。打风梗系唔会叫你开住把遮咁胶啦。遮其实系唔系用嚟开住嘅，等佢松下松下，挡到雨又唔怕反遮啊嘛。方法五，贴地行。你越贴地，你嘅出事率就会越低。个风几劲都吹你唔涨啦。方法六，求神。我话知你求乜啦？总之是但揾块有瓦遮头嘅地方就跪低祈祷，求神灵保佑啦。方法七，缩埋一嚿。如果周围真系冇瓦遮头，又冇人，又冇遮，又冇垃圾袋，爬地又爬到冇晒力，咁你就只有缩埋一嚿，系感觉上舒服啲啊嘛。但点都好，一知道打风，梗系尽快翻屋企匿埋啦。喺条街度玩，替死咩柒头？唔使惊，唔使惊，可快可快可快啦！